太后煮嘢食嘅時間啦。點樣烘啊？咁呢隻係太后蟹喎。橫行霸道咁解啦，太后煮蟹，橫行攞去無忌。樽水嘅。因為要加水㗎。哦。哇！爆咗啦，畫面已經。嚟啊！做咩嚟㗎？整鹽焗蟹咯，係啊。我要溶少少咁樣樣啊。因為佢先至噏得到佢，係佢先噏得到。我上次見過人係咁咋，我都唔知堅定流。你見邊個啊？我哋上個禮拜整咗一次。嗱，呢句説話真係好應運啦，都唔知點。都話鹽焗烏頭咯。係啊，鹽焗烏頭啊。冷係。殺！你快啲講冷係啦。我唔會講呢啲嘢。我喺呢度佢唔夠膽。我呢度走唔到，我唔夠膽。係佢冇得走㗎嚟咗呢一度。你兩個好似係比賽啊！一個整蟹，一個整魚。呢個係銀鱈魚啊嘛，係嘛？喂，咁係咪如是者就咁攞啲鹽咁樣㧬咗佢得㗎啦？咩都有啦，真係。這是理所當然的，有蟹，有蠔，好簡單啫，係咪好似？即係呢個真係未估到又係。拍下個助手先。不如等佢。我傾傾呢個，唔使拍，呢個天氣涼涼地 OK，頂得住。如果無線節目應該着少啲嘅，哇！有人投訴，有觀眾投訴。投訴咩？話你着得太多。着得太多衫啊！呢邊啦，真係啊！呢邊，梗係啦，真係對唔住，搶鏡啊呢邊！對唔住，係啦，無線嘅，我啲財喺後邊拉鏈一定要可以跌多啲。其實係假，呢個鏡頭你有側邊，你有側邊。反胃啦！請呢位觀眾講多一次頭先嗰句説話。做反感啊嘛！夠唔夠膽講？你夠膽再講多次，大聲啲！即刻上去換衫俾佢睇。唔係即刻佢除衫咩嚟？其實都唔知點嘅，呢個嘢都唔知咩味嘅呢個係我。錄影終止。